拜拜 ，Cherry。終於做完嘢啦，周圍行下先。What does the rectangle bus look like? You look so much like Yummy. Hello, Cherry. Hello，你係咪已經做完嘢啦？係啊，你哋頭先唱緊咩歌啊？首歌係我哋今日上堂學㗎。哇，你哋喺學校有得學唱歌？係啊，真係好好玩噶。呢個周末你做咗咩啊 ，Cherry？我成個周末都喺度工作啊！真噶，我去咗河邊坐渡輪啊！哇，一定好好玩噶啦！我哋要走先啦。拜拜。拜拜。佢哋就好啦，佢哋可以同朋友周圍去玩，而我每一日就只可以喺呢條車軌上面。嗰一晚 ，Cherry 瞓唔着啊。做咩事啊 ，Cherry？你係咪有咩唔妥啊？冇嘢啊，我只係好羨慕我嘅汽車朋友。你好羨慕啊？係啊，佢哋可以好自由咁想去邊就去邊，我都好想去多啲唔同嘅地方啊。原來係咁。Cherry，想唔想聽關於星座嘅嘢啊？你話星座？好啊，我好想聽啊。喺夜空中有好多星星，睇起嚟好似動物噶，例如牛、麻鷹、蠍子，仲有獅子添。哇，佢哋好靚啊！而喺嗰一邊就有小熊座。聽完 Sky 講嘅故事 ，Cherry 就瞓着咗啦。第二日 ，Cherry 繼續努力做嘢。落車小心啲啊！我點算好啊？今次真係麻煩啊！係咪有咩問題啊？我最愛嘅帽俾風吹走咗，跟住有隻貓仔擔走咗，仲走咗上山頂，嗰度又冇路，我上唔到去啊！我去幫你攞翻嚟呀！你真係肯幫我？當然啦！貓仔，貓仔，你喺邊啊？頂帽啊！頂帽竟然自己識喐㗎！貓仔你好啊！你好乖啊！你可唔可以俾翻頂帽我啊？佢係 Granny 最愛嘅帽嚟㗎。唔該晒你啊 ，Cherry。發生咩事啊？我係 Lucy，我係魔法車嚟噶。魔法車？係啊，你幫我搵翻呢頂帽，我就送一個願望俾你啦。你許咩願都得噶。你話願望？我想要我嘅願望係變成一架普通嘅汽車。汽車？冇錯啊，變成一架汽車，咁我就可以周圍去啦。我明白啦，就等我幫下你啦。你係講真嘅？好啦，準備。Lucy，我喺邊度啊？點解我會喺度㗎？我有車胎啊！我嘅願望實現咗啦 ，Cherry。各位，你哋睇下。你條胎係咪有咩問題啊？睇下，我有車胎啊！我哋要準備返學啦 ，Cherry。係啊，我哋遲到噶啦。返學？我都要去返學嘅咩？係啊，梗係啦。你做乜咁驚訝嘅？快啲行啦！知道。
好啦，同學，我哋再唱一次尋日教嘅嗰首歌。What does the rectangle bus look like? It looks so much like yummy, yummy bread. What does the long train look like? It looks so much like 估唔到我可以嚟學校上堂啊！放學之後 ，Jamie 同佢嘅朋友仔好開心咁玩緊喎。呢度就係河邊啦，呢度好靚，仲有好大隻渡輪啦！準備開始啦！哇，真係好靚啊！我可以變成一架汽車，真係太好啦！好啦，咁多位，我要行呢邊啦。你要去邊度啊？我哋嘅車庫喺嗰邊先啱喎。我哋嘅車庫，係啊，嗰邊係去山頂噶。又係喎。 Trammy 同小巴士返到去車庫，準備休息啦。咁多位，今日嘅煙花係咪好好睇呢？我從來未見過咁靚嘅嘢㗎。係啊，啱我要瞓覺啦。我都係啊。各位早唞啦。早唞。我係咪以後都要喺呢度瞓覺啦？瞓唔着啊！我好想聽 Sky 同我講星座嘅故事啊！ Jamie 喺夜空中有好多星星，睇起嚟好似動物㗎，例如牛、麻鷹、蝎子，仲有獅子添。哇，佢哋好靚啊！我好想知 Sky 而家點啊！係啦，我應該去山頂搵 Sky 㗎。點解條路封咗嘅？呢度可以入去。點解咁樣嘅？你係邊個啊我係 Jamie 啊！ ？Jamie，我都冇聽過呢個名嘅。睇嚟 Sky 唔記得我係邊個啊！但係你唔係操控電車嘅咩？你話電車都係以前嘅事啦，不過已經好耐，我都唔記得晒啦。好啦，細路，你係時候翻屋企啦。翻屋企？係啊，都咁夜啦，翻屋企啦。OK。Sky，我嘅屋企咪就係 Sky 咯。Jamie， Lucy，點解你喺度喊啊？變成汽車你唔開心咩？唔係啊，變成汽車好好啊，我可以去我想去嘅地方。但係 Sky 完全唔認得我，我真係覺得好傷心啊！係呀，原來係咁嘅。咁你想唔想變翻以前咁啊？想啊，我想變翻做電車，同 Sky 一齊做嘢。但係咁，你就唔可以好似而家咁自由自在噶啦，你唔會後悔咩？我唔會後悔噶。好啦，係咁，我就幫下你啦。Jamie，夠鐘起身啦！我變翻以前咁樣啦。Sky，你認唔認得我啊？你講緊咩啊？我梗係認得啦。變翻以前咁真係太好啦，好開心啊！係咪唔舒服啊？咁怪嘅。Trammy、Sky，哦 Hello， Hello，你好嗎？
哦，係 Rookie 同 Pat 啊，有咩事啊？我有個好消息要話俾你哋聽嘅。由今日開始，我哋會增加電車路線。而家開始 Trammy 可以行勻成個城市啦。哇，真係嘅？冇錯啊 ，Sky 要求咗好耐，今日終於都可以開新路線啦。係 Sky 要求㗎。係啊，你想去唔同嘅地方啊嘛。Sky，真係好多謝你啊！增加咗好多新路線，你應唔應付到㗎？可以，冇問題。我已經熟悉晒成個城市㗎啦。哦，係啦，Sky，講多次星座嘅故事俾我聽啊！講多次，冇問題啊。哇，好期待啊！可以變翻以前咁同 Sky 一齊，Trammy 好開心啊！